喺好耐好耐之前，有一個小村莊，村莊裏邊呢住咗豬仔一家，分別有豬大哥、豬二哥，仲有豬弟弟。佢哋喺村裏邊都住得好開心。有日，媽媽就話：你咁多咗咁啦，呢棟今日嘅屋自己爭。於是豬大哥就話：我要用稻草嚟起屋，呢個方法係最輕鬆最快。等我去搵稻草先。豬大哥搵到稻草之後呢，就好努力咁樣喺度起屋。完成啦！呢間係我嘅稻草屋。然後豬大哥好開心咁入到佢呢間稻草屋度生活。豬二哥見到豬大哥起好屋，佢就話：張大哥起屋真係好快啊！我都要攞嚟起屋。豬二哥就喺度諗，究竟用咩嚟起屋好呢？我諗到啦！我有木頭嚟起屋，又簡單又方便。用正啦，應該係我嘅木頭屋。豬二哥都好開心咁入到佢呢間木頭屋度生活。豬弟弟見到豬大哥同豬二哥都好快起好屋，佢就話：我要起一間又堅固又耐用嘅屋，磚頭就最適合啦。於是豬弟弟就喺森林度揾磚頭起屋。完成啦！依家就係我間磚頭屋。完成咗之後呢，豬弟弟都好開心入到佢呢間磚頭屋度生活。有一日，森林裏邊嚟咗位不速之客啊，係大灰狼啊！大灰狼慢慢咁樣行到去豬大哥嘅屋企度，咯咯咯咯敲門就話啦：豬大哥，俾我入嚟啊！豬大哥佢好驚，就話：唔好啊，唔好啊！大灰狼唔理，於是就整爛咗豬大哥好辛苦起嘅稻草屋啊！跟住豬大哥就跑到去豬二哥屋企，豬大哥就同豬二哥講：豬弟弟，大灰狼嚟㗎啦！唔經唔覺，大灰狼已經到咗木屋出面啦！豬二哥，俾我入嚟啊！大灰狼冇等豬二哥回應佢就，大灰狼一口氣就吹爛咗豬二哥間木頭屋，嚇到佢哋即刻跑走啊！好驚啊！我哋快啲去一齊嘅屋企啦！大灰狼好快咁樣又走到去豬弟弟嘅屋前，然後敲門問：豬弟弟，俾我入嚟啊！豬弟弟就話：唔係，我唔會俾你入嚟㗎。於是大灰狼就嘗試整爛豬弟弟間屋，但係撞擊磚頭屋都唔爛啊，仲整傷埋自己啊！大灰狼見失敗咗之後，佢就決定離開呢一個森林啦。最後，小豬三兄弟都好開心住喺豬弟弟嘅磚頭屋度，喺森林度愉快咁生活。